中山樓市知多啲 ，Hello， 歡迎收睇 Henny 嘅地產頻道。中山今日全天晴朗，天氣非常之好，氣溫咧有20幾度，咁喺室外咧就着2件薄衫就 OK 啦，就好似我而家咁樣。我而家咧喺三鄉鎮嘅一個華豐街，準備咧帶大家睇我身後呢一棟獨棟嘅村屋，我哋亦叫佢自建屋，係私人建造嘅，冇小區管理，所以日後咧都唔使交管理費，各有證件齊全。裏外咧都係翻新過嘅，有天有地，總價先百零萬。咁喺睇樓之前咧，我先帶大家去了解一下華豐街究竟係咩地方、咩環境。走，呢條街咧就係華豐街最熱鬧嘅街市啦。因為人多車多，所以呢度咧就經常會塞車嘅。就建議各位街坊過嚟嘅時候咧，就盡量冇開私家車啦，行路啦，或者係騎呢啲三輪車啦、電動車係最方便嘅。前面一啲咧就係江后小學。我對面呢度咧就係寶堂呢個食飯啦、飲茶嘅地方，相信咧好多街坊都有嚟呢度飲過茶嘅。咁再往前啲咧就有西餐廳啦，同埋飯堂啦。總之生活所需喺呢度都可以得到滿足。我每日食飯啦、買餸啦，基本上亦都係華豐街呢度消費嘅。就好似呢幾個，呢度有2個生活超市啦。呢2個生活超市嘅瓜果蔬菜咧，比三鄉市場仲要平。係啦，我每日都會嚟呢度買餸嘅，因為可以慳好多錢嘅。你哋可以做個參考，得閒嚟行行。翻到我哋嘅屋苑現場，我哋從門口呢一條路開始講起啦。呢條路咧，我頭先度咗一下，應該都有2米幾。咁你入一個小車咧係可以嘅，咁大貨車咧可能就唔係好掂水啦。咁翻屋企呢條路咧係必經之路嚟嘅，呢條路咧都有2米左右，入一個私家車係可以嘅。咁翻到嚟咧，我哋咧就呢度有一個車庫，係自己嘅一個獨立車庫嘅，可以先將你架車咧停喺度，停咗之後咧可以從呢度翻到屋企，或者係從呢度直接翻到嚟自己屋企嘅花園呢個位置。到咗我哋嘅正門啦。花園咧就唔係好大啦，花園應該都有50-60個平方左右。咁咧，現時咧呢度係種咗一兜龍眼樹嘅，咁花槽咧都幫你做好晒啦，可以種下啲蔬菜啦，或者係種下其他啲果樹喺度嘅。佢呢個大門嘅朝向咧係朝南嘅，亦即係呢邊係南向，所以佢嘅一個陽光非常之充足。而家係中午12點嘅一個時間，入嚟咧就係一個客廳啦。客廳嘅一個深度係夠深嘅，但係開間咧只有3米半左右一個開間，係顯得有啲少少唔夠大氣啦。因為咧佢後邊呢個電視牆後邊咧係隔咗一個空間出嚟，做咗一個長者房，所以話佢客廳嘅一個開間咧，其實唔係好足夠嘅。我個人覺得餐廳咧就喺呢個位置啦。開放式嘅廚房，佢嘅一個櫥櫃係到頂啦。呢度就係長者房，大概有10個平方左右。如果話唔想爬樓梯啦，或者屋企有長者嘅，可以喺度瞓。呢度係公廁。咁1樓嘅情況就係咁樣啦。而家上2樓，樓梯間呢度都有窗嘅，所以佢整棟樓嘅一個採光同埋通風咧係好足夠嘅。2樓上到嚟咧，呢度也有一個細嘅一個廳啦，可以做一個書房啦，或者係會客廳。上嚟就一個公廁。呢啲其實每間房空間都唔係好大，每間房嘅空間咧都係10個平方左右。2樓咧就總共有3間房啦。2樓係3房2衛嘅格局。呢間房就大啲，呢間房
估計都成20個平方左右吧。仲帶埋陽台，呢個可以做主人房。咁咧，從呢度咧可以睇到我哋1樓嘅花園啦。佢周邊都係嗰啲村屋嚟嘅。呢間房就係朝南嘅，採光好，而且佢係一個套間。呢邊係洗手間。2樓嘅情況就係咁樣。我哋而家上3樓，3樓上嚟呢度有個角位，可以擺熱水爐喺度嘅，咁就唔使擺喺出邊，風吹日曬係咪？3樓咧就一個套間，呢個套間咧就會大啲，又可以做一個主套間，而且佢仲係3面採光，採光非常之好。咁出嚟咧有個露台嘅，3樓呢度咧有個好大嘅露台，呢個露台都有50-60個平方。呢個露台。咁我哋而家嚟總結一下呢一套村屋，佢嘅總佔地係168平方，建築咧係142平方，實用220平方左右，總共係2層半啦，做咗5房4衛，已經做好基本嘅裝修，你只需要添置一啲家私家電咧就可以入住啦。可以一次性付款，亦都可以做按揭嘅。目前房東嘅開價係188萬，有價傾，隨時都可以睇樓㗎。如果你對三鄉華豐呢一套獨立嘅屋苑感興趣，歡迎訂閱 Henny 嘅地產頻道，或者係按照影片上方嘅一個號碼聯繫 Henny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